仲唔俾我種翻條？哇，幾好扯喎！哇，黃呢條絲立大啊！終於種翻條絲立，開齋。攞幾條珠先嚟啊！哇！你呢條超大喎，真係。係啊。哎呀，你連個鈎都掹爛咗添。係啊，佢最大條藍豬嚟㗎。一陣幫你影相啊！其實好險啊，勾住上邊㗎啦，幾驚翻嚟。睇下面度先，咁大隻，大過塊面。喺台面啊！哇，三個一齊種喎！有火點喎，我想住嗰隻。哎呦，有火點！睇住啊，唔好勾。咁大力啊你！呢個唔要啊！見到好熱啲喎，一掹就甩㗎。唔係我影相啫，我影相。要抹乾淨條魚先影得靚㗎喎條魚，帶下翻屋企洗衫啊！佢仲彈㗎喎。梗係唔會煮住啦，隻咪真係做上嚟㗎嘛。哎好。新鮮係嘛？有血就真係。血淋淋，哇！血淋淋啊，唔靚仔啊嘛！點解咁嘔咁多血出嚟嘅咧？係好點啊？咁樣。係啦係啦。OK。諗住你釣完之後，哎，我又上翻條先。解個鈎佢。你攞咗先。哇！入咗個額，入咗個顎嗰度喎，顎骨嗰度喎。點啊？你揸住佢，我等我用鉗解啊。入咗個唇骨嗰度喎，知唔知？頭先我自己嗰個鈎都解爛咗啦，已經。唔係你解出嚟唔得，我咪俾咗，我捉實佢先。好勁啊！呢條魚，哇！啲牙幾勁㗎嚇。係啊。你攞個螺先。我到啦。呢條都大，哇！今日啲絲立都幾大喎，即係養大咗喎。我幾驚佢係唔知咩入，即係穿嗰啲。又係食上唇啊！阿敏嗰條又係食上唇啊，解鈎解得幾辛苦啊！係啊，佢嗰條，我個鉗咧，啲絲立好搶㗎，嗰啲位。啊！翹實晒嘅。
我都話啦，啲細鈎實係咁樣嘅，你中到臘魚咧，實係鉗斷咗鈎嘅。講過啦。油臘仔啊，哎呀，不過都算大條喎，啲油臘仔都大啲嘅 size 啊，不過唔好要。哇！腸乾喎，哇，好大條咁樣喎。係啊。哇！點啊？腸脷啊！哇！好大力啊！哇！扯一扯落去幾誇張啊！成支扯落去喎。呢條唔係啊，呢條絲臘啊，全部都係絲臘鬥嚟啊！喂，好好釣喎，真係好玩，仲要係唔同種類喎。上次係三蘇啊，跟住又和美池啊。但係起碼啲泥媽唔腥喎。係啊，嗰啲泥媽好犀利。好乾淨，明記啲都係多條腥。係啊。俾我都唔想煮。要講聲，要湯，因為醒得湯完先攞返屋企。喺呢度咧湯鬼埋，將啲嘢抌埋落。哇！有一條，呢條好精口啊！哇！我又做翻條，啊，扯下扯下咁樣，原來中咗都唔知入咗扣，識唔識解啊？咦，喺度，我知乾，我知。誒，你了解咗嗰個原理咧，就好易解嘅啦。之前盲筒咧，唔知點樣。即係你要掹行條魚絲，令到佢唔好放鬆咧，你先至解得到嘅。係啊，你齋篤冇用㗎，因為你個鈎食唔到落去嗰個鉗嗰度啊，食唔到落嗰個嘢度。哇！起碼3斤喺度。哇！勁重啊！
得未？睇住睇住睇住。哦，又係絲襪耶！哇，好重啊真係。哇，好似好勁咁喎！哇，又係大嘢！哇，睇住有冇合扣啊！你勾嘴邊睇住甩嘴喎，你包住佢先喎。勁好扯我，係嘛？睇住逼出嚟喎。錯開先，哇中啊！哇，其實口得大啊！絲襪咧，真係絲襪，哇好多，好 size 啊真係。呢啲感覺到真係食咗㗎，已經係特別啲嘅食咗嘅係。呢個位嚟嘅。勾咗啊！哇，好似好大力咁樣喎，又係。哇，咩料啊？哇，勁啊！揸住條線先，雞籠倉啊！啊！突然間直話嚟啊！賴屎喎！賴屎啊！驚飆到賴屎，夾住先，夾住幫我影張相先。再嚟。呢個唔夠尖啊！攞我。竟然拉咩上嚟咧？咁重嘅？哇！呢啲一號勾咋？一號勾真係好危險喎！真係啱。好堅嗱，揸住。賴屎邊唔好影嚇。兩邊都賴屎喎。兩邊賴屎，算啦，新鮮魚冇大叔話齋。呢度唔好跌啊！哇！太驚喜。唔好賴屎，抹咗佢先。唔好，你打橫夾住佢，你 C 字形咁夾住佢抹啊！即係咁樣包住咧，係啦，咁樣抹冇錯。Yes， 咁唔好賴屎啊，靚仔啲啊嚇！哎呀！好重啲拉上嚟，唔知係大鴨魚，有啲牛屎。我見你之間彎到咁樣，放翻鬆嗰條，放多個架，等我放。我太緊張，你知唔知我？得 OK。好在有個膠頂就咁我實頂。哈哈哈！整埋啲先，上新血添，今日好多箭色。舉高嘅，係啦，差唔多。嗰啲啊，遮住咗個塊面啊！雖然都係蒙啊，塊面都係睇條魚做主角。好有驚喜啊！嗱，冇喐啊！對唔到遮添。
再對過。咦？影唔到嘅？我教咗啲咩？再嚟個。你將部機喐下，望下第度，再望翻過嚟啊！好，再嚟個。打動你一張。好。你掹住條尾咪得咯。係啊，掹住尾啊。OK。對住個 cam 影一個。今日大家姐中到一條雞籠倉，好扯。好有驚喜啊！今日。有餐餸食下啦。揾條毛巾包住佢解嘔啊！驚唔夠力捉住喎，你等我解。佢勾喺個嘴邊啫，但係呢條魚我驚我唔夠力捉住，成餅嘢。我先。喂，重我拉上嚟。我幾驚你個斷竿頭啊！我成關晒我，佢勾住我俾個鉗。佢勾住個硬殼嘴嗰度啊！放手啊！我掹唔到出嚟，我俾個鉗你。哇！大佬，我日1號勾嚟㗎咋，我幾驚，細佬使唔使攞拿機啊？係差唔多要啊！哎呀！係喎，11月咯，上次係喺平洲11月釣。平洲9月就有啦，已經。係啊，我哋冇去嘛，睇晒大佬。哇！真係驚喜啊！咩鬼？哇！掂啊！我都唔食嘢住，我繼續釣。攞翻返屋企食啊！食晚餐啦，變咗。冇胃口食㗎。哇！哇！勁啊！好撚似啲南蝦子咁勁咯。係嘛？嗰陣時佢用蝦釣啊，蝦仁釣啊。佢突然間唞唔到氣啊！唔好理佢。佢一陣間佢生翻㗎。哇！中咗！哇！哇！係好大㗎，都麻麻地大喎，呢條好大好，係好扯啊！真係。哇！淡水啊！中啦啩！哇！哇！又嚟啊！係咁啄我口嚟喎，真係等咗佢好耐啊！食極都中唔到啊！拉尾含住啊，一抽就真係中。又嚟過，哎呀，啊，好重啊！又有，遊覽仔啊，唔使閂埋啦，唔要啊。
咁大力嘅咩油鴨仔？仲以為鯊，仲以為臘魚添。餓咗好耐啊！真係。呢又鐘啊！哇3萬，乜都掉晒啊！俾你。唉，翻屋企有排湯魚啊！真係。3萬啦，喺呢條啊。係咪釣到條斑？聽講。條斑嗰邊嘅。哦。嗰邊釣到條南瓜子嚟嘅。南瓜子啊，係咪好係啊大條㗎？大個腳板到啦。都有啊，都有咁大咁上下大啦。啱啱出嚟嘅條魚。唔知喺邊度走出嚟。就啱啱。係嘛？好拉喎！勁好拉啊！呢條都大喎。攞過嚟啊！係咪一食埋嚟啊？唔係啊。是你啊？咦？遮住咗喎，係啊！哇！解唔到啊！喺個硬殼嘴嗰度啊！我係反光都係夜晚嗰時就唔得啦。你叫我釣夜魚咧，我就即係睇眼燈嚟咧，我都覺得好化開晒，好辛苦。日頭係冇問題。休啊！後邊啊！喺嗰邊外海嗰邊，係向外啦。好大力嘛！近底啊！我嗰邊電話先。好大力㗎！呢邊咧廢柴冇。嗱，釣到4點好收嘢啦。釣到4點。而家3點半啦，就嚟。OK 啦，仲有半個鐘係咪？好，啱啱過個邊攞翻去。好大力啊！好大力。好啲好手感啊！呢啲嗬。係啊。哇！好難開啊！嗰啲顎骨咧，又要扯一扯甩佢顎骨啊！啊！冇攣到啊！棘鬼住。嚇！跌咗阿敏嗰個袋啊！唔知我定你啊？哇！好重啊！又最後一條喎！收工。係啊！仲有夠鐘啊！4點啦。我幫你執啊！入埋扣啫嘛，仲要。唉。俾你解鎖，成就解鎖。嗰啲叫做 Ruby 嘅。Ruby 啊？千鳥叫做。好千啊！係真 Ruby 你搞 Ruby 啊？真㗎，真係靚㗎，睇下。係啊。係靚㗎啲嘢，喺啲收口啊啲嘢咧，有晒雞，做得好靚。假得嚟都算真啦，係嘛？咁同埋都幾百蚊㗎呢支嘢都。300幾？200幾？400幾我唔記得啦，肯定唔會好貴先咯。我咪見有條友咧，成日喺個碼頭嗰度釣啊嘛，個男仔咧，好多魚肚定唔知咩㗎嘛。啊呢隻介紹呢隻幾好用，咁我就投俾我。果然真係幾好用喎，發又得意。
啊！我手機影張。影多張啦！而家真係圓滿結束啊！係好重嗰隻，全部掙爆晒啊！將啲大嘅擺上。